喂，架巴士到未㗎？等咗成半個鐘頭嘞喎，咁耐嘅喂！哇！各位乘客，望下你哋嘅巴士車長啦，望下我架新車啦。咁由於呢架車咧實在太靚啦，所以我決定咧大發慈悲咧抌埋佢落海。嗱，前面嘅乘客我都知你哋咧等咗好耐，隻腳好攰，好想上車噶啦。嗱，你等一陣啊，我而家即刻幫你哋開門。嗱，你哋等一陣啊，開緊門噶啦。拜拜！你真係搞笑，呢架車仲有下一站可言嘅咩？下一站就係終點站，我而家一站都唔會停。下一站強生街市 A05陽光大學南華校園 Next stop。喂，其實呢個站已經過咗噶啦，你不如收聲啦。到底有冇人可以解釋一下咩叫你好世界？有冇人可以解釋俾我聽，佢哋兩個到底喺度講緊啲乜嘢？喂，咪住先，豈有此理啊！一嘢撞爆，哇！喂，原來陽光群島啲居民咧個個都識忍術嘅咩？係有冇人可以解釋俾我聽，到底係發生咩事？一架車係咁喺度放緊屁，哇！喂，出翻嚟咯又。其實有冇人可以睇得明佢哋兩個講緊咩？北島救護站，唔使驚啊！一陣好快會有批乘客咧過嚟等住你救，咁就掟個靚彎先。嗱，哇！你咁醜樣嘅，喂啊！呢位仁兄，你應該係伊斯蘭教徒喎，好？你包住晒個頭，但係點解你要擺啲咁鹹濕嘅表情出嚟呢？請問，同埋小姐，請問你喺度望緊啲乜嘢？呢塊板係空白噶喎。喂，你睇下嗱，你睇下佢笑得幾開心，到底有啲咩睇呢？不如我哋索性直接跑上山，睇下呢座山上面到底有啲乜嘢啦。點解會有人喺度等車嘅？喂，你唔會等到車嘅喎，呢三位仁兄。呢一世都唔可能有一架巴士會過嚟喎，因為呢個一睇就知係私家車停車場嚟嘅喎。嗱，其實我真心建議咧，呢隻 game 出個飛行系統，咁我就可以一嘢撞冧晒。嗱，相信大家見到咧，我呢個旅遊巴再加呢個站牌，就知道我哋係時候嚟組個潛水艇交流團。嗱，咁我哋終於揾到我哋第一個受害人，唔係團友啊！哇，啱喎，去醫院啊！喂，咁啱我呢度有3位乘客都應該就快要去醫院噶啦。同埋點解嗰度會有個太空館呢度嘅？哇，係真係太空館嚟噶喎！事隔咁耐咧，呢個作者咧竟然係仲未封翻呢條罅嘅。到底有冇人解釋下點解我架車越嚟越離奇？喂，大佬，而家咁樣仲點揸？成架車都反鬼咗。我而家到底喺度做緊啲乜嘢啊？我哋不如都係算啦，洗心革面跑下步算罷啦。我睬你都傻啦，3、2、1，準備跳車啦！直接，喂，黐孖筋，喂，哈。嗱，咁就派出我哋海底探險隊嘅第一分隊，直接落去噶啦，拜拜。哇，消失埋。